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啲乜嘢咧，都係就貼過嗰啲芒貼啦，即係啱啱即係聖誕節嗰陣時買咗個手機，呢幾日先嚟貼啦，玻璃啊各方面都冇容易刮花啦。咁唔知大家買手機嘅時候咧，會唔會都裝 case 啦，故意跌咗落地下咧，保護啲啦，咁同埋都唔使撞爛啊，或者如果有個芒貼就應該就冇咁容易即係打碎啦，或者裂啦。唔知大家會唔會使呢啲錢啦？咁 case 咧就各式各樣啦。咁啊睇下你自己本身就咁買一個平嘅，定係買翻原廠啦。咁如果原廠嘅，咁如果唔係減價咧，一般我諗都要普通嗰啲叫做 silicone 嗰啲咧，比較薄身啲嗰啲咧，就應該都係20-30蚊度啫。咁芒貼都我曾經用，即係 Samsung 嚟講都曾經即係整個芒貼嘅，都要成係20-30蚊個頭嘅。咁你樣樣加埋埋咧，就額外咧又要俾多60-70蚊嘅。一般嚟講咧，換手機我就唔係換得咁密嘅。咁之前嗰部咧已經係 S10e 啦。咁買嗰陣時咧，本身都係 refurnish 嘅。咁但係當時都係新機，即係新 model 嚟嘅，比較貴。咁如果買 refurnish 同埋我 join 咗個，即係嗰陣時 Fido 個 plan 2年咧，計出嚟就好平嘅。咁我諗都係大概200-300蚊度，即係咁我就覺得話都抵啊，都叫新 model 啦。雖然要簽個 plan 咧，就可能要50蚊嘅 plan 啦，計出嚟都要60幾蚊。嗰部機我諗都起碼用咗4-5年嘅。咁後尾1年完咗合約之後咧，就自由啦。咁一路都冇咩點理佢，咁就到應該係上年聖誕節啦，咁上 Samsung 嗰度買就有多少折扣啦，因為佢同佢買2件嘢咧，即係譬如你可以買手機啦，可以買板電腦啦，又可以買其他嗰啲啦，或者手錶嗰啲啦，咁佢就唔同折扣。咁如果買2樣嘢咧，就好似係10% discount 啦，咁買3樣嘢咧就20% discount。開頭就買3樣嘢，因為諗住大家都要換啦，屋企人，咁可以買到3部啦。咁我同我太太咧就買咗部手機，咁但係想盡量攞多10% discount 啦，咁就後尾買多個tablet啦。而我嗰部咧，我就因為而家又唔係好追求咩新款啊嗰啲咧，咁就買咗部好平嘅，就原價450蚊嘅 A54。咁就 Samsung A 嘅系列咧就比較即係低端啲啦，所謂即係樣樣都即係可能係渣少少啦。咁但係我睇完 comment 之後，覺得都幾多人俾個好嘅即係 comment 啦。咁同埋佢覺得嗰個 CP 值好高咯，因為即係以咁嘅價錢，如果原價450蚊買咧，有嘅質素咧其實係值嘅。咁我用咗都個零2個月啦，即係應該係12月到而家，咁都覺得都暫時都好滿意。咁如果你唔係話要求太高嘅話，同埋我都中意佢係個 mon 大啲咯。咁以前 S10e 因為 E 嘅系列係細，即係 mini size 啲嘅。我而家唔需要話袋翻工咧，因為翻工嘅時候要袋喺褲袋咧，就之前都講過啦，就唔想咁大部同埋聚得滯咧。咁之前都試過袋穿咗褲袋，好似唔知係咪呢個原因啦嚇，因為部手機重，同埋自己老花啦，咁就所以就想買部大啲，就唔使話日日帶翻工咁樣。咁所以後尾就決定買部平啦，因為佢個 CP 值好高啦，同埋你而家買部手機拿起都1000幾蚊啦，即係如果你冇 discount。咁我就嚟呢度整個芒貼啦。咁可能呢個我唔係同佢賣廣告，就一路咁多部手機都係揾呢間幫我貼嘅。咁列治文嚟講咧，我就諗唔到去邊度貼啦。咁所以都冇再揀啦，因為都幾平，
都係10蚊。我諗睇下你個 size 幾大啦，因為都係10蚊至12蚊咁啦。好啦，整完啦，收10蚊啫。咁啊，玻璃面咁啊，都應該係幾經濟噶啦，10蚊。咁啊，當然啦，你話質素係咪同原廠或者一啲比較再質素高啲嗰啲比咧，就未必一樣啦。咁所以睇你自己點睇啦。咁啊，起碼佢都冇咁容易，即係有時白花啦，嗰個玻璃面。咁啊，有時唔係話係手嘅問題啦，有時咁就可能係你唔小心啊，或者鎖匙袋同個手機擺埋一齊喺手袋啊，咁樣可能就容易刮花啦。咁即係以防萬一啫，少少保護啦。其實你話真係好大力去撞擊咧，就未必保護到嘅。因為你買嘅手機都唔平噶啦，即係幾百到千幾啦。咁甚至你而家買嗰啲 iPhone 都開始越嚟越貴啦。咁所以咁喺周邊呢啲產品入邊咧，可能你就想慳翻少少啦。咁起碼都慳翻啲稅都好啊。咁係咪？咁即係手機嘅 model， 唔知大家你哋係用咩手機多啦？咁我一係就用 Android 啦，一係就用 iPhone 啦，即係 Apple 啦。咁我冇正式去睇話邊個個佔有率有幾多嘅，係咪真係 iPhone 比較主流啲啦？但係因為始終都越嚟越貴，Apple 啲產品，咁啊，同埋可能佢個保安就會做得好啲啦。咁呢個我都唔係好敢講，咁啊都係道聽途說啦。咁啊，同埋聽講iPhone 嗰啲產品個 resale value 好高啦。咁即係如果你唔係話太舊嘅 model 擺翻上網賣都賣到錢啦。咁但係有個考慮就係嗱，又係道聽途說嘅，咁即係話盡量唔好將你手機啊或者一啲電腦咧二手賣出去咯。咁因為都有好多保安問題。都知道話，就算你一個hard disk洗晒咧，都有辦法 recover 翻咁樣。所以喺保安方面咧，就算你話成架機 reformat 晒咧，都有機會人哋都可以攞到翻啲資料出嚟。